好，寶哥，今日又煮啲咩咧？今日，一睇你嘅好精神，獎勵你。好，天好熱啊嘛，整個，喂，出嚟，好似你係潮州人啊嘛，係啊，啱啦。係，今日請你指教下好，潮式蠔仔泡飯。首先嚟講，介紹下材料先啦。嗰啲簡簡單單啦，好狗肉啦係，呢度4兩，係，呢度蠔仔1斤，係，咁啊呢個普通飯嚟嘅。係，咁你就算你剩咗啲，剩咗啲飯又好，煲新鮮飯都好，冇所謂㗎嚇。呢個8兩。好，咁啊呢度胡椒粉自己打嘅，用個海南島嘅胡椒。呢個叫蒲魚，蒲魚即係大地魚，嗯哼，大地魚粉。係，呢個土友仔，係，有冇見過啲嗰陣時咧？好多年前咧，旺角先師嗰度咧，咪好多啲街邊燒嗰啲燒油，係啊有冇食過？就係呢啲啦。有冇食過先？有，肯定我都有過。食過。哦，依家好少啦，嗰條依家冇啦，依家冇。有，仲有嘅，冇啦，仲有好似有，應該仲有。我真係唔知喎，我好似行過都唔見有喎。我記得好似長洲有。我長洲。喂，好嗱，雞蛋1隻。係。呢個就係你知咩啦係嘛？冬菜。冬菜。呢個就係又係個靈魂之一。呢個係一定要噶啦。唉，佢比較野味啲嘅。冬菜你呢度落幾多度？呢度好少啫，一紮仔啫，我都係揦落去。你冇所謂，你中意多啲咪多啲咯。你多啲，你咪一陣咧嗰啲魚露啊、嗰啲鹽咧咪落少啲咯。有冇話點樣處理佢啊？唔係洗佢，一定要洗佢。嗱，佢呢啲咁啊嘛，一啱啱噶嘛。係啊。啊，通常呢隻我覺得呢隻會比較正啲咯。係。咁咪攞揦一紮仔出嚟。係。啊，咁揦仔出嚟洗乾淨佢。沖佢就得噶啦。沖乾淨佢，揾個啲麥呢咪得。好。揾個啲呢仔啊，嗰啲好似啲咁嘅呢仔麥啲咁，個洗佢樣樣嘅咪得。OK。啊，跟住就嗱乾葱。乾葱幾得到啫，係嘛？咁啊，葱、芫茜、薑，咁啊呢啲嘢必須嘅啦。最重要係呢個咩嚟嘅？呢個水飯係嘛？你個意思係咯。啊，呢啲一樣嘅飯嚟嘅，開老友嘅一樣嘅飯嚟嘅。呢個今日先係靈魂之一嚟嘅。點解咧？嗱，一陣間你睇落去就知道。呢度用我呢啲飯嚟講，用我差唔多你嚟講咧嚇，2兩度。用個水啊，用個普通啲水得噶啦，乾淨啲水啊，礦泉水又好，滾水又好，浸一浸佢，浸佢一陣間，配搭呢隻雞蛋，一陣間我哋先，我哋搞掂呢個怪獸先，好嘛？切咗啲乾葱片先，乾葱片都好緊要嘅啫。呢個蠔仔泡飯咧就嚟，我覺得嚇，如果冇葱咧，冇芫茜咧，真係唔好食喎。冇咗嗰啲風味、嗰啲香味嗰啲，啲唔係有西芹嘅咩？可以落西芹，係咯，西芹芫茜冇所謂㗎，你中意落咪落咩都得㗎，係咪先？我記得我平時食嗰啲好似係落啲有啲人中意落芹菜咯，係咯，係啦，有啲人中意落嗱芫茜咁樣咯，搞掂，薑絲。我好中意啲粥食到啲冬菜喎。冬菜啊？有時食下食到一啖冬菜啊，好正咁樣。梗係啦，嗰啲野味啊嘛。嗱，記住咧，呢啲土友咧浸咗水之後咧，要搣咗中間個骨，係啦，嗰啲透明嗰個。呢啲係本身係乾身浸佢噶嘛？乾身浸啫嘛，我自己浸啫嘛。嗱，呢啲先係嗰啲咩噶嘛？有冇話買邊種靚啲㗎？我冇所謂嘅，你中意買。點樣講咧？買靚又得，得噶啦，普普通通得噶啦。哇，即係呢啲咧嗱，你洗完之後咧，係咪？係，即係洗完之後咧，整乾淨佢，整乾淨佢嚇。係，咁又得，或者咁樣切一切佢都得。咁樣，呢啲千祈唔好浸得耐喎，浸得耐一陣你冇晒啲。嗰啲野味嗰種味嘅咯喎嚇，好流失咗咁樣 ，OK，洗蠔仔先，用你嘅溫柔之手，冇錯。有冇殼啊？有，都有嘅係咪？有，見到。我食蠔仔粥最怕就係咬到啲殼，切到殼啊！係咯，呢啲咪咯，
做得要揀嘅呢啲。咁多係啊，咪做得揀佢。啲殼都乾淨嘅呢啲。幾好。係。俾一匙羹嗰啲生粉落去。係。篩下佢。細嚟啲咁樣篩入去。我要咁樣篩。即係咁樣搓下。一斤幾錢啊？一斤有啲40零蚊，有啲啊50蚊。都係台山嘅係嘛？唔係。唔係啊？潮州啊嘛。潮州。有潮州有福建啊。潮州福建係細隻啲嘅。都唔係細隻㗎，依家都好大隻㗎啦。平時大隻嗰啲係台山㗎嘛係嘛？你嗰啲係嗰啲咩蠔係嘛？係啦，蠔咯。係咯，蠔嗰啲係咯。係啊，蠔仔咩咯？蠔仔通常呢啲。你唔中意呢個呢種蠔嘅，即係嗰啲腥有啲腥味咧。嗯哼。我哋飛咗水先。好，平時正式做法有冇飛㗎？有，我都會飛。你唔飛咧，始終都係冇咁乾淨。飛一飛水咧，佢始終咧個蠔咧有少少都係咧有少少實咁樣啊。係嘛？好，嗱我嚟啦。時間大概幾耐到？好快嘅，分零2分鐘都得㗎。唔係，我想佢定一定仍然得㗎啦。即係我唔係飛熟佢㗎嘛，我要去即係輕輕你咧。去走嗰啲潺。係佢有啲潺得㗎啦，咁樣得啦。好。嗱，今日特別之處咧，我哋就會整個脆米。係。你咪要落雞蛋。落少少雞蛋落去，香啲嘛。嗱，攞少少落去。少少就得㗎啦。少少得啦。咁你我哋冇可能話打半隻雞蛋落去嘛，或者打少少雞蛋落去嘛，咁樣。呢個就唔做都得嘅。呢個唔做都得嘅。係啦。不過我覺得屋企即係做俾屋企人食，點解唔做啲靚啲咧？係啦。係嘛？你去街食，你都追求係靚啊嘛，或者好味啊嘛，係咪先啊？咁你既然你喺屋企做，冇所謂啊，嘥少少時間㗎嘛。做埋。你自己屋企人食㗎嘛，係嘛？係咪先？明白。嗱，即係嚟啦。嗱，我哋可以試下呢溫度。落少少先。係啦，冇錯。即係要等佢浮起佢。浮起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唔係浮起佢嗰啲即係啲油溫啊，可以淡喎嚇。所以觀眾唔想做呢步就唔好做啦。係啦，有啲人唔想整嘅，可以唔使。好，我哋睇下先，唔會爆㗎呢個。我而家唔會。即係你想做到個效果咧，呢個咧最好咧煮好咗蠔仔泡飯，跟住再炸一炸佢，擺上嚟一炸，佢會就有個效果出嚟，好似泡米花咁樣，佢就一炸嗰種。反正我就唔會整嘅，我肯定會隔做呢步嘅。你咁樣唔得嘅喎。我估好多觀眾都唔會做呢步，對咪？係啦，你可以落可唔落嘅，即係嫌麻煩咪唔落咯，係咪先？有冇邊個老友記想食個完美嗰啲，即係咁樣做法咧？可唔可以做咧？我哋請你俾個選擇題咧，等人嚟留言啊！有冇各位老友記啊？如果想即係想做嘅，留一字，即係炸脆米。如果唔想做，留2字，得唔得？好多係2多㗎，係咪？可能你有啲人追求完美咧 ，Jerry。嗱呢個咧 ，Jerry 啊，係一定要爆香佢喎，呢個都有喎，爆到佢斷晒為止，即係爆到佢乾地啊，咁樣好香好多，斷起晒啦，斷嚇，好香，又熄咗火啊！所以我切得咁幼咧，就係咧一陣咧食落去咧，佢唔會韌啊嘛。係啊，啊，你係咪話以前做過潮州餐廳㗎？你都潮州餐廳係啊。如果你正式咧，我做過潮州餐廳咧，好短時間啫喎。邊間啊？有冇啊？嗰度啲檔口仔嚟嘅，嗰啲都係叫潮州菜，又或者咩潮州打冷。打冷嗰啲係啦，九龍城嗰度啊？嚇？九龍城啊？唔係，嗰時應該就係，我都醒唔起喺邊度咧。依家就放入啲肉碎。我覺得啊，最好咧落少少啲豬油、雞油。蜘蛛油，少少雞油、豬油。呢個出嚟真係效果好靚。當葱啊，爆香佢先。
正式乾葱應該係點啊？落啲油嗰度炸。係啦，冇錯。頭先個土油度，乾葱嗰度一齊爆香佢，咁樣更加靚。我頭先忘記咗，唔好意思。出嚟個效果非常之靚。OK 啦喎。係。啊 ，OK 啦。嗱，我哋轉2個圈先燒酒，好似爆佢先。幾多人食啊？4個啦。掂啊！4個啊？嗱，可以攞啲薑，中唔中意多啲薑？可以。多啲薑我就俾晒。你話事咯。俾晒啦，過癮啲嘅。嗰度幾多薑啊？嗰度？嗰度薑好少啫嘛，2兩到，2兩到啊！啊，你可以落埋冬菜嚟㗎，啊，扯埋落去就得啦。扯埋落去，好，冚住佢。咁我哋休息一陣先。冚住佢。轉頭翻嚟。好，寶哥。OK，嗱，一水滾咗係咪？係。咁我哋而家落埋蠔仔先出嚟，落埋蠔仔。當同臉色不同。嗱，呢啲胡椒粉咧，我有一匙羹仔嘅。咁啊，胡椒粉你中意嚇，你中意俾多啲就俾多啲。係。個人接受程度啫嚇。係。我中意係咁樣一匙羹仔嚇。咁啊搞掂。落埋落去，因為我覺得咧，即係蠔仔爆飯咧，冇薑冇蠔仔咧，即係始終都係冇種嗰種風味啊！哦，我知你叉啲咩啦？叉咩啊？你叉嗰啲大地魚缸啊，係咪啊？咪喺度咯。你係攞魚粉代替？我攞得大地魚粉啊嘛，冇問題㗎。我就喺度諗下，好似肯定你叉。嗰啲大地魚碎啊嘛，嗰啲咩㗎嘛，一落咗大地魚粉一樣嘅。OK。你明唔明啊？依家落埋落去飯落去啊！好。係咪要炸佢先得嘅？如果落嗰啲大地魚，係啊，一定係㗎。唔係有啲係炸嘅，多數都炸嘅。有即係剪咗佢咧，用把鉸剪咗佢啊嘛，剪咗佢咧細塊嗰啲咧，細粒嗰啲，咁你咪炸咯。炸脆佢就得㗎啦。係啊，炸脆就得㗎啦。你可以試下佢。不得了。好有嘢味。所以靈魂之處咧，一定係嘅魚露，你明意思？咩都唔使㗎啦，因為我哋加咗啲國寶鴨湯，真係好食。係依家係有少少唔夠嘢味，係咪？所以你加啲魚露嗱，我覺得咧依家咁樣差唔多啦，出嚟。好啊，攞埋葱花，而西冇落住。嗱，你而家試下，臉色不同嗱。哇！喂，差唔多咯喎，咪一種飯醬噶啦。好，唔係你試下先。好，依家真係冇得輸。哇！掂，掂咗。啊？依家係咪靚好多？觀眾，呢個真係要整好，難度又唔高，又好食。掂到？掂到。OK，喂，嗱，跟住芫茜。唔食芫茜嘅人，即時冇咗胃口啦。嚟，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就係嘅潮式蠔仔泡飯。哎呀，倒瀉啦你！係喎，唔好意思。哇，不得了！出嚟，我哋請啲各位老友記試下先，俾啲芫茜你係嘛？好。嗱，俾埋啲泡飯你。影都唔影啊！啊？你啲老友記食，佢哋都冇得食，自己整。嚟，試下先。哇！好鮮味，好正。唔係，哇！蒸呢啲舒服好多。好鮮啊！就係話咯，呢個豉油咯。係嘛？哇！出邊30幾度，大佬啊！哇！你咬落去肉鬆咧，喂，咬落肉鬆咧有啲肉香味嚇。超正，推薦大家都試下。係啊，
即係大家夏天諗唔到食乜嘢嘅呢個蠔仔爆飯正啊！好啦，多謝晒，下次見。